睇下好，我推出去俾大家睇下。哇！呢一個係南偏西少少一個朝向啊，各位觀眾。然之後弧形圖嘅話喺右上角自己攞，睇山睇海睇沙灘，仲好。老鄧，國慶節快樂喎，宇仔！國慶節快樂啊！早上好啊！我哋好似都未試過早上拍視頻嘅。哇，好眼瞓㗎！睇你國慶帶唔少客喎，少少啦，敷晒。少少啊！我一日都帶3、4批，你一日起碼未10幾批。冇咁快啫，有啲悶，有少少悶啊。今日工作安排點樣啊？今日咧就趁而家早上啦，就拍一套好多人話要睇呢種複式 loft 嘅單位啊！一直我哋之前都冇點拍呢個產品嘅。咁啊，我哋今日拍一套，即係雖然佢積數細，但係我亦都可以講係一個空中別墅，而且佢係鳳凰層單位嚟嘅，係嘛？係啊。複式 loft 嘅單位，相信好多香港朋友都會感興趣嘅。係啊，然之後華潤小景灣呢邊嘅話，就係得1期同埋2期有個呢種複式嘅產品啦。係啦，冇錯啦，絕版㗎啦，已經可以講。係，因為佢後面都唔被起複式定點，我唔知點解佢唔整複式。唔批啊，家下唔批啊。係啊，我覺得複式幾靚啊，係咪？嗯。OK， 咁我哋拍1期嘅定2期㗎？呢個係觀海圈1期嘅產品。哦。1期嘅景觀無敵，只能講啊。即係南向無敵海景。冇講咁多嘢啦，走。OK，let's go。咁而家我哋入到嚟1期屋苑呢度啦。咁就之前都講咗啦，呢度係被譽為貴州最美嘅園景啊！佢唔單止有海，而且有園景，有沙灘，有呢個落樹嘅，所以咧呢邊佢成個景色嘅氛圍咧都係相當之正嘅。咁而家見到嘅呢一片咧就4棟樓之間嘅一個園林啊，都差唔多有5個籃球場咁大嘅，5個籃球場咁大，真係唔係誇張。咁佢呢邊往北門出去咧，就係梵高的海嘅海鮮一條街。如果你唔清楚嘅，亦都去睇翻我哋之前嘅小景灣周邊嘅配套片啊。我哋有介紹，好詳細啊。咁你見翻即係國慶節，唔好意思提我啦。跟住咧見到呢度咧，我哋就影而家呢個頂樓嘅一個單位啊。景色相對嚟講係比較宜居嘅，咁今日國慶咧，可能好多大家都未起床啦，好似我哋趁就係呢個空檔時間過嚟咧，就同大家影一影呢套單位，確實係真係好 OK 嘅，而且話我哋呢個係下期就馬上就更新㗎，因為呢套單位之前嘅歷史價咧，可以去到最高位去到180、190萬咁咧前2個月咧仲係賣80萬。而家呢個月就相當之激氣啦！而家業主急售啊，主動降價。做咗咁多資料搜集，就係要拍呢一套。點解咧？仲要喺國慶呢日拍，冇辦法，真係筍盤，太值得拍啦！係筍盤，可能都要賣開。係老鄧啊，可以同大家講下我哋近排個成交記錄啊，因為好多觀眾都講你小景灣啲房咁貴，係咪冇人買㗎？碧桂園嗰邊先10幾20萬。咁講啦，呢個暑假期間7、8月到9月3個月3個月時間嘅話，呢一片每個月成個片區包括小景灣十里銀灘呢一紮加起身嘅話，每個月大概成交有50、60套嘅。係。50套如果淨係小景灣咧，1個月嘅話大概30套左右啦。係。30套左右，而且我哋呢間公司係佔應該係5成到7成之間嘅。小景灣個盤嘅話，我哋應該係賣最多㗎啦。係。好似成個月9月份咁啦，我哋公司應該係賣咗20零套房。我哋公司得10幾個人嘅啫喎。係啊。我哋精跟小景灣嘅。如果你話真係好中意華潤呢個小區嘅，揾我哋實冇錯㗎啦。係。咁當然要揾老鄧啦，如果你個拍攝係咁辛苦做咩啊？冇錯，揾二仔都得。一樣嘅。OK， 我哋到樓下啦，我哋上去睇下佢套房係生咩樣嘅。好啦，電梯上嚟，喂，29樓啊，幾梯幾戶㗎呢度？呢度係2梯7戶啊，跟住總高係31層，
呢度係鳳凰層啊，因為上面仲一層複式嘅，呢個比較特別啲嘅造型啊。呢度好高啊，入邊啊6.2米咯，話好6.2米啊。跟住嗱，你都見到啦，佢係板樓設計啊，過渡式嘅。咁啊過到嚟咧，我哋呢個房號亦都 OK 噶，2904啊。跟住個門到時執佢，因為畢竟呢度11年啦啊。佢呢個時交樓噶？呢個交樓時間應該係15年左右嘅，15年左右11年噶已經啊。咁啊見到咧就係開放式廚房啦。啊，呢個都係沿用嘅最原始啊，就係一個可爾嘅電磁爐，同埋呢個白磚品牌嘅一個抽油煙機。咁啊，你見到啊，呢啲係咪用咗太耐變成咁啊？啊，其實唔係，佢應該係已經氧化咗。氧化。如果到時嘅話咧，你可以用嗰啲清潔劑一抹，佢就好似呢啲咁白淨㗎啦。係。咁啊，呢邊咧就有一個廁所乾濕分區啊。咁啊，呢個係客廁啊，亦都係明窗嘅一個設計㗎嚇。跟住咧，佢過到嚟呢邊咧，你又見到啦，哇，雪櫃都用 Sharp 佢喎，有啲料到喎，呢個業主當時啊。跟住小神童嘅一個洗衣機啦，洗衣機就穿面有啲差啲啊。跟住咧，咁啊，成個屋苑你可以見到都係 keep 得 OK 嘅啊，冇甩皮嘅地方啊，亦都冇漏水點啊，亦都冇霉點啊。啊，呢啲係業主呢啲客戶最關心嘅一個問題啦啊。咁啊，你見到咧。都係一句話啦，即係見到我哋視頻嘅朋友啊，所見即所得啊！除咗啲私人物品啊，佢肯定立走啊。呢邊佢係一個沙發床嚟嘅，可能係當時係榻榻米床，係啊，佢拉出嚟嘅。咁啊，呢度咧就可以用起身，就有個餐台啦。咁啊，呢間屋嘅最靚嘅地方，俾大家去體驗下。嗱，我推出去俾大家睇下。哇！呢一個係南偏西少少一個朝向啊，各位觀眾。然之後弧形圖嘅話喺右上角自己攞，睇山睇海睇沙灘，仲可以睇埋嗰啲露台有幾大啊？呢個露台足22個平方，22個平方，唔計積㗎，唔計積嘅。你有誇唔誇張啦？哇！你喺呢度好似拍嗰個叫咩啊？使徒行者啊，呢個咪坐起身圍起身就望住呢片海，腳下都係我哋嘅，係。唔好意思，我係銅鑼灣揸 fit 人啊。然之後佢出去嘅話都好方便，呢度有一個路口可以直接行出去噶啦。行到沙灘嘅話，防沙網嘅地方亦都可以游水噶，係都可以游水嘅。咁啊，呢度呢個真正嘅屋苑咧就係即細私密性高相圍啊嘛，同埋咧可以見到佢半山半海沙灘嘅一個複合景觀，即係唔係咁齋嘅啊。而且你睇啲海啊，即係不過鏡頭唔知睇唔睇到啊，即係佢變色噶而家係變色嘅，因為佢個海水嘅深度唔同，同埋。包括你呢個雲啊影落嚟，佢會反射出去個景，仲有嗰個陽光折射度都有關係。係啦，哇！咁你呢個物理學學都可以喎。唉，冇講呢啲，小學雞畢業我，大學生喎。呢度嘅話其實可以放一張台啊，放一張遮陽傘，即係一個好闊嘅一個圓形喺呢度包圍嘅，好正。即係喺度可以，我覺得可以直接對住呢個海喺度食晚餐啊、燒烤啊、聚會啊，其實都係好 happy 嘅一件事情咯。咁啊，上面咧你可以見到啦，佢一個房間嘅一個位置啊，佢亦都係套間嚟嘅。等等我哋會介紹啊。咁我哋呢個露台咧，我相信亦都係成個屋苑嘅最大嘅賣點啊。亦都有啲業主啊，將呢個位置啊拱咗出嚟，同呢度做一個平齊嘅。咁啊，即係相當於佢成個客廳嘅位置多翻差唔多10個方以上。係，即係犧牲下露台嘅位置，然之後增加屋苑內嘅一個面積咯。係啊，但係就即使推出嚟啊，呢個露台呢個寬度啊，都仲有接近3米嘅，所以佢成個露台啊真係好好用。啊，可能鏡頭睇唔到啊，佢呢個開間啊去到4米半嘅。我盡量拉低下俾大家。4米半嘅。所以咧，佢係一個好寬敞嘅一個客廳嘅一個尺數，基本咧去到4米半。如果喺國內呢一度咧，我相信起碼都要140方以上先有呢個咁大尺數嘅一個露台。再睇下個景，然之後我哋上2樓俾大家睇下個套間。再睇埋嗰個咩啦？我哋即係有啲朋友可能想知道改造完之後大概點嘅樣啊？你可以側過去望一望啊。哦，呢邊睇，我放大俾大家睇下。遮陽傘嘅嗰個位置咧。啊！呢度真係鳳凰層啦，你可以望到上面仲有一層。係呢度兩戶都改咗嘅啦，就係直接拉平咗個露台位置啦，應該講係拉平咗。成個一期咧，即係觀海苑一期咧，唯一嘅缺點咧，就可能年份相對嚟講耐少少，即係佢外立面睇起身就冇咁新淨。但係咧，你喺屋苑入邊，無論呢個 view 同埋呢個
即係呢個園林，我相信亦都係非常之靚嘅，揾唔到第二期嘅。係。如果你接受到呢個缺點，不妨過嚟呢度睇睇啊。點講咧？你二手房嚟講嘅話，冇理由唔自己執嘅，畢竟唔係新樓。係啦，你執佢都有自己嘅一個感覺啊，索下牆嗰啲。係啊，你即係點講咧？你10年嘅樓齡賣翻嚟咁咪花1萬幾千搞佢，好正常啫。好正常。咁啊，你由呢度咧就係一個套間嘅設計啦。啊，你可以見到嗱，佢一個3段式嘅衛浴，呢個廁所咧就比下邊嘅仲要大啊！佢亦都係有窗㗎，有個窗仔嘅啊，俾大家望一望。咁啊，呢度咧就好輕鬆啊！佢而家原生嘅咧就係做民宿嘅，佢係放咗2個1.3米嘅床啊，可能當時係定制嘅，我當時都以為1.2米，佢係1.3米嘅床啊。跟住咧旁邊咧仲有個衣櫃啦，原配啊呢個。咁啊，所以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你好輕鬆啊，放一個圓形嘅床應該都得吧？1.8米嘅床都冇問題。2米乘2米啊，直接圓形啊，360度可以望穿。然之後2樓都保養得好新淨咯，好新淨啊，係，就係基本睇唔到有甩皮噶啦，甩皮啊，係，畢竟10年樓齡喺度，我哋都之前都有影過甩皮嘅房，係啊，係，我都覺得 OK 啊，呢個房真係，哇喂，企喺呢度就有啲居高臨下嘅一個感覺，好正啊，係，呢度全部都係你屋企嚟噶吓，然之後下面就係露台啦，我哋講推出去嘅話就係推到呢條線呢度，改嘅話可能都要翻啲心機喎，如果改嘅話，唔係講笑，而且如果呢個露台擴出嚟少少啊，即係有個細細地嘅圓形台啊，喺呢度叼住一支雪茄，望住呢個海，交杯紅酒，無敵，哇！真係唔使講嘢，絕配，只能講。然之後我之前有個業主咧，佢係將呢度拱咗出去啊嘛，拱咗出去佢就會比較大少少啦。然之後係直接改咗2房嘅。咁就呢個窗應該都唔要啦。都唔要。係啊，全部都唔要。佢改咗2房，即係中間呢度係加咗一個屏風嘅一個位置。係啊，OK 嘅，OK 嘅啦。因為佢呢個位置好闊落嘅，其實好闊落嘅。係。呢度咧4米半啊嘛。咁啊呢個長度咧，亦都係去到差唔多，應該有700米嘅。差唔多。啊，跟住再拱出去少少，咁你拱多1米啦，拱多1米出去，咁啊做多個房，完全綽綽有餘啦。因為我已經係有實質個例子㗎啦，我係去我業主屋企坐過，佢係咁改嘅，所以睇呢個新業主嘅中意咯。如果你中意有帶呢個家庭式嘅露台嘅，咁你就保留佢，原生咁嘅嗰種感覺。我哋睇下呢個海景，然之後問一下你各位觀眾最關心嘅一個問題。問咩問題啊？我哋落去問。OK。老鄧啊，係咁呢套房紅本個面積係幾大㗎？呢套房？呢套房產權面積係77個方嘅。佢原購價幾錢啊？原購價嘅話，應該係呢套房大概14000幾，計翻落嚟應該係110萬左右咧。即係呢個係一手業主嚟嘅係咪？一手業主。OK。然之後嘅話，最高峰嗰陣時，呢套房可以賣幾錢啊？最高峰嘅時間講咗啦，180、190萬係真實成交價，唔係掛盤價喎，掛盤價冇意義啦，係咪先？咁當時如果業主肯出手嘅話，都賺70-80萬喎。冇辦法啦，冇辦法為當時嘅決定埋單噶嘛。係而家就為咗當時嘅決定唔見100個，咁亦都係為咗各位觀眾而家咪執漏咯。成個月呢套房成個月賣緊幾錢啊？上個月我記得月頭嗰陣時，8月頭嗰陣時仲係8字頭嘅。8字頭，後尾我聽聞呢套房係到68噶啦，係68，冇錯。而家賣緊幾錢啊？而家一口價63.8萬，63.8萬，冇聽錯啊，63.8萬，即刻可以成交。冇計傾噶啦，就係咁個價，即刻可以成交。好，分分鐘呢套房國慶期間應該都賣。所以咪加急而家推出咯，快脆搞佢。因為我前2日咧，即係國慶2號、1號嗰陣時，我都上咗2批客人呢度。都有目標客戶係咪？係有目標客戶，我到時同佢傾下先。OK，咁呢一套房嘅話，產權清唔清晰㗎？業主係咪紅本在手？有冇按揭之類嘅？係咁嘅，呢套房咧就係冇任何抵押嘅，佢係全款購買落嚟嘅，產權清晰㗎嚇，大家可以放心購買。OK，手續嘅話同大家講下啦，如果快嘅話，7日今日交訂金。過2日即係等上班，然之後就過戶，過完戶3日之後就可以直接攞紅本㗎啦。係啦，係當然呢個前提係一次性付款。按揭嘅話，可能個事情要拉長啲。按揭就長少少咯，具體情況具體分析啊。仲想問下你呢套房業主接唔接受按揭㗎？咁平？
按揭咧就真係要同佢溝通下，如果存款就肯定冇問題呢、呢個價。係，因為按揭嘅話，業主又要等多2個月先可以等得到個資金回籠，就係驚部分業主佢資金緊張嘅話，佢就唔接受按揭。都希望各位觀眾理解下。呢套因為真係急售，先讓我哋加急去拍啊，加急去拍。所以嘅話，按揭嘅話可以傾，然之後存款就肯定冇問題啦。按揭嘅話都要同業主傾下，睇業主應唔應承先得。係啦。OK， 然之後我哋再睇下個景。今期視頻就到呢度啦，先 say 個 bye 先。OK， 咁我係老鄧，我係魚仔，我哋喺逢周二、周五去更新㗎。國慶而家都冇落低㗎啦。所以咧，咁就希望各位觀眾支持翻我哋，你嘅支持係我哋成長最大嘅動力啊！記得路過嘅點嘅關注，點個讚先再走啊 ！OK， 好啦，我哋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俾大家再睇翻呢個景。好，就喺呢個景呢度同大家 say 個 bye，拜拜，拜拜。